大家好啊 ！I'm so excited。今日呢條片咧會係一個 A Day with Me， 興奮到化晒妝咁樣喺屋企，哇！真係幾隆重。我有個問題想問大家，哎呀，好多無謂嘢講啊！你覺得我咁樣靚啲啊，定係咁樣靚啲啊，定係咁樣靚啲啊？呢件衫咧係我，哎呀！前幾日揾出嚟嘅，極度乾燥嘅，係好耐以前免費唔知邊度攞翻嚟，跟住當時都覺得呢件什麼來的好核突，但係我嘅審美已經調節到翻嚟呢件衫啦，我覺得好靚。同埋我想分享一啲嘢，哇，好多嘢想分享，我嘅貼紙已經更新咗啦 ！Oh my god！冷靜啲啊！點解我今日會拍呢條片咧？由邊度講起咧 ？OK， 咁我上個月就超級忙啦，不過都係好事嚟嘅，有嘢撈。咁但係我真係忙到哇，全部過一次，得閒翻我就覺得哇，人生真係太美好啦！原來有得閒嘅時間係一件對我嚟講咁重要嘅事咯，所以咧我都會好珍惜，我都積極考慮我要買翻一個咪。不過都唔係太平。尋日而家係4月5號啦，所以我得閒咗只係5日嘅時間。咁今日咧就係星期6啦，咁我係完全唔需要出街嘅。咁但我都好多嘢做喎，自己嘅事啦，有啲就係一啲做嘢嘅事啦。咁我都會喺今日入邊完成，就想帶大家一齊同我過一日。雖然而家已經12點半，我尋日咧就喺度剪片啦，我都哇好期待自己出嘅片啊！陣間都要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咁然後咧我夜晚咧就喺度睇 NJC 喺 Complex Con 嘅表演啊，好感動啊！我依家先至夠膽睇咯。最壞打算啦 ，OK， 唔好講咁多呢啲。Well， 香港我睇到 Lolly Talk 我本身咧係好少留意香港呢啲音樂壇啊 ，OK， 睇下佢哋特別幾個成員啦，研究佢哋嘅故事，覺得哇非常之好。咁然後咧我又睇咗啲乜咧？睇咗我自己啲片啦 ，OK， 跟住又睇咗啲 Hello，OK， 總之我覺得OK。就話我要 share 多啲我嘅嗜好，所以我就覺得，咦，其實我 share 我嘅生活就係 share 緊我嘅嗜好啦，因為好啦，入正題啦，哎呀，太激動啦 ，OK， 哇，超靚啊 ，Oh my god， 我自己覺得咧最新嘅呢2張咧，比起舊嗰3張又靚咗好多啦，雖然即係望下又覺得都唔係真係好靚，不過應該要俾啲 credit 自己嘅，真係做得好靚。個先後次序咧就係第1張設計嘅貼紙啦，第2張啦，第3張啦，咁嚟到第4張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就係講呢一啲女仔咧喺呢一啲證件相嘅機器入邊，佢哋做緊啲乜啦。咁有啲人就影啲唔合規格嘅相啦，有啲人就合規格嘅。佢哋每個人都有 ribbon 元素去裝飾啦。佢會帶翻個 ribbon 嚟講呢一個先，但係就我真係好少夾呢啲啊，因為淨係得一邊就怪怪地啊，但係對稱嘅話又有啲做作咯。喂 ，OK 就咁啦，是但啦，好冇意思，就唔知做乜咯 ，OK， 即係佢咁側住個頭嚟講先。個人就最中意嘅係呢個啦。因為佢着和服，同埋咧佢呢度好似有一個心形咁樣連接住心形嘅釘釘，我就覺得哇真係好靚！呢個我都中意嘅。跟住就係呢張啦 ，Oh my god！ 首先咧最大嘅突破就係個質地啦，呢一啲咧係令嘅，呢個咧就係磨砂嘅。哇！我啲朋友一攞到即刻驚呼，好有質感啊！哇！好大話！附庸啊，貼紙附庸。哇！我最中意嘅，我見到你有 reply 我都係最中意呢。係咩？真係㗎？超啊呢好嘢！哇，好開心啊！發佈會啊！個諗法就有少少 streetwear 嘅人嚟嘅，不過又唔完全係 streetwear 啦。咁都係啲女仔中意着咩就着咩咁樣，就有少少似 New Jeans 啊！真係好中意 New Jeans 啊！呢一個咧就係我想呈現。哇，講到我好驚俾人鬧，不過 I don't care， 我唔係一個追韓星嘅人 ，OK， 我只係中意一啲藝術家。咁我唔知啊，成日啲飯圈唔知點樣有啲好複雜嘅事啊，我唔知唔關我事。藝術家嚟嘅就 OK，artist 都唔係真係畫得好好嘅，
不過盡咗力咯。呢個咧就我近排最中意嘅，我手機 wallpaper 都係佢啊，有時都會特別中意呢個，因為啲顏色好靚，同埋啲頭髮畫得幾好，我覺得。有興趣可以去我 Instagram 嗰度 DM 購買，或者唔一定要買都得㗎，可以就咁睇下。哇，好多啲啊！講咗好耐都冇拍過隨便講嘢片咯，就因為我想一定要出咗嗰啲澳洲片嘅。咁但係我又唔係一個 full time YouTuber 嚟，咁我邊度做到咁多嘢咧？咁所以就慢慢嚟咯。OK，咁而家咧就差唔多剪晒澳洲片啦。尋日突然發現 ，Oh my god！下一條片就可以剪啲依家嘅片啦。咁咯，好煩啊！妖，我想俾大家睇下呢隻襪咧，好靚咯，我覺得。OK， 好啦，不如我講下點解我上個月會突然間咁忙啦。其實我都係唔係好comfortable to share 呢啲咁多嘢咯，講下咯，睇下想唔想剪。好，我都係唔係好想講。總之我上個月咧喺我嘅生活入邊作出一啲重組啦，咁我就想個人再有效率啲，咁就可以留翻多啲時間俾我自己做想做嘅嘢。但係呢個轉換嘅時期入邊咧，有好多意外因素啦，所以咧就比我預想嘅係忙碌咗好多。咁但係嗰個月份已經過去咗啦，所以我就翻嚟啦，重拾翻我嘅步伐啦，亦都仲測試緊究竟我嘅生活有冇變得更有效率咧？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其實講白啲就係做嘢嘅時間再少啲，生計都仍然維持到嘅咁樣咯。咁所以就要有一啲改變啦。俾大家睇下呢條片咧，就係你哋應該已經要睇咗嘅片啦。澳洲船宿嘅片啊，哇！喺度睇覺得真係風景太靚啦。即係以前咧就 cut 晒啲風景，因為覺得又冇人哋 YouTuber 啲影得咁靚，不如我講多啲嘢咁樣啦。咁我就發現唔緊要啦，其實大家係想睇我嘅審美啊嘛，係咪？即係你哋想睇我覺得啲咩靚，我就剪入去咁樣咯。同埋，好多啲啊，救命 ！Stop！ 又俾大家睇下我畫畫。太跳啦，黐線 ！Stop！OK。有一個禮拜停止咗畫畫。3月22號畫，下一次咧已經係29號啦。耐冇畫畫有一種清新嘅感覺。Take a break from 畫畫同埋剪片咁樣咯，就依家又可以 take a break from 做嘢啦。有一排中間真係可能有啲少少壓力大啦，就會覺得真係畫得好核突啊，唔肯同人哋比咯，都係嗰啲咁嘅嘢。但係我又諗通咗啦，可能以前咧我會有一個迷思，就係究竟我要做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啊，定係有人欣賞嘅嘢咧？咁但係其實呢樣嘢係一個偽命題咯，唔可以兩樣都有嘅咩？咁當然唔係咁易啦，但係個目標好似應該係要咁。你點解要問呢個問題？係因為你好似一路 keep 住做你覺得中意嘅嘢，你覺得靚嘅嘢，你覺得好嘅嘢，都冇人欣賞嘅，點解？咁你就會問自己，其實係咪應該要做啲人哋識欣賞嘅嘢咧？咁個答案就，我覺得既然你一開始就係想做自己中意嘅嘢咧，你應該 keep 住繼續做啦。真正好嘅嘢係唔會得你自己一個欣賞噶咯。如果未有其他人欣賞，真係未夠好。所以你應該繼續雕琢呢件事，而唔係跳咗去做一啲其他事你自己唔中意嘅事，咁係冇意思㗎。除非你一開頭就係諗住純粹係人哋中意就得㗎啦咁咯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唔需要諗呢樣嘢。口條唔係太清晰，都講咗好多 OK。整呢條片嘅 to do list 中文係啊，呢條片咧就係英文字幕嘅，因為好想俾我嗰個片入邊咧就會知道啦，個新朋友睇咯。呢條片會係我第一次落英文字幕，所以我一路剪都一路好期待啊！哇，我希望我今日咧就可以剪晒佢，聽日或者後日入字幕咁就可以出啦，我就可以 send 俾佢睇啦。俾你睇下出邊啲核突嘅 what 落雨啊！真係超唔中意落雨嘅啦，我都會扮冇所謂，因為我覺得你可以淨係好天先中意噶嘛，你要擁抱好與壞咁樣，所以我就會扮唔知今日唔好天，我就唔好諗呢樣嘢啦。如果好天咧，我就做嘢就冇咁專心啦，因為我會一路都諗緊陣間有冇機會出去行下咧，夜晚翻嚟做都得啦。呢啲嘢日頭先有太陽噶嘛，咁樣啦。
咁啊而家日頭都冇太陽，咁就唔使諗呢樣嘢啦。我就會做啲乜咧？就係、一個 main task 啦。咁依家就係剪片啦。咁所以咧今日嘅副 task 咧就會變咗係畫畫啦。因為我近排喺度睇嗰啲 CEO 的分配時間秘笈咁嗰啲，我就覺得哦，原來係咁，我都係咁喎，咁樣咯，我就覺得啊，係啊。陣間如無意外咧，即係好專心咁樣剪完片之後咧，我就會輕鬆啲，即係播下歌啊，睇下 YouTube 一路畫畫咁樣。咁就主要都係 sketching 咯，即係尋覓一下腦入邊有啲乜嘢。咁如果揾到一樣有 feel 嘅嘢咧，咁我就認真啲畫，就變成一個 main task。點解又重複？就好似畫貼紙咁樣，就係每日有時候諗住要完成咁我就會好認真咁樣去畫咯。哎呀！即係我尋日睇翻我啲片，我就係發現其實我應該要講多啲呢啲嘢咯，可能會有人想知，同埋我都覺得值得記錄低啦。跟住好多人都好好啦，即係又好，所以我依家就會繼續講啦。What？ 嚇？什麼東西？咁呢啲係我中意做嘅嘢嘅部分啦。咁但係每一日咧都要做少少唔係最中意做嘅嘢嘅，因為咧我都要維持我嘅生計，同埋我都有一啲正常嘅 progress 咁樣，即係紀律嘅問題啦。OK， 總之有啲嘢都係要做嘅，都係要做啦。咁啊，例如係我係一個補習老師嚟㗎嘛，哇，戴住呢個眼鏡，跟住咧就係一啲功課啦。我唔敢講咁多，所以我就保持神秘，唔好問我，同大家宣佈，你哋見到呢一個有200條頭巾啦，就係我以前最常用嘅配飾，依家變咗銀色框眼鏡啊，係好 specific 㗎，日日都戴咁滯啊，因為我覺得好似冇咁浮誇啦，即係眼鏡個個都會戴㗎啦，我都係戴眼鏡返工或者行出街冇咁覺得呢個人咩咁死啦！啲人會覺得我成日喺度扮老師，成日喺度戴呢啲咁嘅金融才俊眼鏡，跟住我就發現其實冇老師係咁嘅咯，所以唔緊要。為咗撻着咗個掣，認真剪片嘅時候可以一氣呵成，我就會做咗其他嘢先嘅。哎呀，其實我真係好驚講咁多咯，好唔專心嘅人咧，咁我就會塞啲嘢俾佢做啦。準備嘅方法就係我自己做一次，我覺得最有效率。咁你哋可以睇一個 time lapse 就係我喺度做卷。Miss Kwok 已經做完啦，睇晒啲答案喺邊度揾出嚟之外咧，叫佢哋不停咁樣要用翻同一個技巧啦。咁但係如果佢啱，我係唔會理佢嘅，唔會逼佢要用我教佢嘅方法，因為我覺得個重點都係答得啱啫。咁但係以前有啲補習老師就係有啲老師啦，就會唔係咁咯。OK， 不過我就覺得第二個步驟咧就係做呢 reading 咧，就會去篇文嗰度睇下有啲咩可以教佢哋啦，教佢哋生字啦。咁但係個問題係咧，其實我自己咧都唔係一個識好多 vocab 嘅人啦。因為我上堂好似好知道我自己講緊啲乜仔，因為我依家喺度逐個字查晒先咁樣咯。雖然其實我成日都同佢哋講咧，其實我都唔係全部字都識晒㗎，但係我都係考得好嘅，所以咧你就算唔係全部字都識咧，你都可以考得好嘅咁樣。咁但係我都覺得唔可以次次問親乜都唔識，咁佢就會唔信我咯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唔識嘅嘢咧喺佢哋面前，我都會承認嘅，就逼我查先，我知呢個唔應喎。Miss Kwok 已做完老師，咁就可以做翻一個藝術家。發現有啲嘢要做，只要做埋呢度，我就應該做晒下個禮拜要做嘅嘢咯。係咪好勁咧？唉，我已經完成啦。稍作休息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剪呢條片啦。而家已經係2點鐘，又到呢啲尷尬時候啦。究竟我要唔要食飯呢？究竟我肚唔肚餓呢？我自己都冇一個答案啊！講下啲無謂嘢先。我想同大家分享啊，我咧，已經唔見咗一隻添。呢個係我新買嘅耳環 ，Vintage 嗰啲鋪頭嗰度買嘅。OK， 爛咗。另一個可以分享嘅嘢咧，就係呢一張台啊，好好啊，我覺得係，即係坐到攰就可以企，企到攰就可以坐。哇！真係人生充滿選擇啊！仲有一頂，好靚啊！呢個咧係一個我好中意嘅 podcast 頻道製作嘅 merch 啊，大家要支持下啦！好想帶出街睇下，有冇人相認啊？你都有聽 Elephant Room？ 係啊！順便講下，我另外仲有2頂嘅 cap 帽。呢一頂咧係韓國買嘅，咁佢個帽型咧就有啲唔係太過襯我咯，我覺得。不過我有時都會戴嘅。
因為我戴咩都好睇。我都係最中意係呢一頂啦，但係其實我見到周街啲人都喺度戴咯。我有好多頭飾，唔可以話係冇戴過嘅。其實我覺得好靚啊！你睇下，哇，擺呢度，哇，女高中生，但係其實佢係夾喺個頭度嘅。但係我覺得超唔襯我咯。即係好似我一戴咗呢個嘢，我就要全程都係咁樣啦，喺條街就唔可以。然後我仲有呢一個，哇！唔係我上網見到嗰條友戴係好靚，但係我一戴咧太大啦吧，好似一個防撞嘅嘢咯，可以搭飛機可以戴咯。佢都好靚嘅，除咗呢度有啲形狀有啲奇怪。講下好似又有啲肚餓，其實我真係好唔健康咯，成日都食嘢唔定時咁樣。不過係咁嘅，藝術家必須。哇！我唯一識煮嘅番茄炒蛋啊！嗨！我食完飯啦，接近3點半啦，就開始做嘢噶啦喎。做嘢之前又要 up 下嘢先，同大家分享我睇咩 YouTube。最近睇好多呢啲職場嘅片啊，因為我諗通咗啦。本身咧，我覺得，我都唔係會喺一個固定職場翻工噶啦，我就係因為想避開嗰啲人事問題啊，呢路嗰啲嘢啊嘛，咁我就唔使理呢啲啦。但係原來唔係啊，正所謂職場戰場商場又人生又社會，所以簡單啲嚟講，有人嘅地方咧就需要講及人情世故，而人情世故嘅道理嚟嚟去都係嗰啲。冇啊，我都係上 YouTube 睇下咯，睇下邊個有嘢想講，有啲咩見解我就聽下，睇下邊個係講得有道理咁我就試下咁樣咯。因為咧，我真係覺得咧，有啲人咧就係想使錢，佢就係需要攞啲錢去買另一樣嘢。只要你夠膽去賺，就係你噶啦。都好多因素嘅，不過好唔好發表咁多。而家食飽飽，我就會企喺度剪片啊。剪片咧通常都有幾個步驟啦。我都唔係一個專業剪片嘅人咯，不過都 share 下啦。我就會剪一個 rough cut 先啦，拍咗好多垃垃雜雜，21-22分鐘已經好長噶啦。對我嚟講啦，咁對出邊嘅受 YouTube 規矩嘅片，我諗好唔好嚟嗰啲，所以就我跟翻自己嘅標準啦，再睇多幾次啦，冇乜重點嘅嘢我就 cut 咗啦。咁如果 cut 唔到咧，都由佢。第二個步驟咧就係會錄 VO 啦。旅行緊嘅時候咧，冇咁多心神喺度解釋咁多嘢啦，咁所以就要後期而家補錄翻啦。咁另一個工序咧就係要加一啲注解啦，都係同一個原因啦，或者有啲咩 effect， 即係我想懶搞笑咁樣，就要整啲唔同嘢咁樣咯。跟住咧就係落音樂啦，有時好快搞掂，有時好耐先搞掂咯。咁就睇下你嗰一下究竟諗唔諗得起嗰一首你需要嘅歌咯。如果諗唔起咧，就真係要即係試好耐咯，試極都覺得怪怪地。咁我都唔理噶啦，唔會再喺度搞呢啲咁嘅細節咯，就會照是但啦，即係唔會俾啲事拖垮咗我所有進度。因為你揀完之後都未必係好噶嘛，可能你覺得個音樂唔啱嘅原因係嗰條片剪得唔好咧，或者係因為個內容嘅問題，或者係純粹心情不對，即係你過多排睇就覺得哇呢個音樂真係好過，所以呢啲嘢我就會再太糾結。咁然之後咧就要放大每一格嚟睇啦，就好小心嘅，因為我試過一次將我所有嘅個人資料咧唔小心影咗打格仔再上啦，基本上都係呢啲啦。近排開始咧就整多咗 PowerPoint 式動畫咁樣，我就覺得好中意整嗰啲，我覺得好好玩，好搞笑。呢條片都會有少少㗎，咁又要整啦，需時都比較長嘅。不過畫緊嘅時候咧係可以一路睇其他 YouTube 度聽歌，咁所以就會冇咁悶啦。最後就係上字幕啦，語音打啦打咁，你就拍翻入去咁咯。片就係咁整出嚟㗎啦。咁依家就唔會再拍㗎啦，因為冇嘢好睇㗎啦。係啊，真嘅係好專心㗎。拜拜。天色灰暗，全怪我。就嚟7點咯，我好攰咯，進度一般啦，普通，不過都要休息㗎啦。休息一下。我而家食完飯啦，落街散步。我就係呢個咁多餘嘅，落街散步都會襯衫嘅人。跟住啲人就心諗，原來你平時着衫係有襯過㗎。Shut the fuck up！ 同大家介紹呢件衫 ，Kappa， 我最近買嘅，跟住狂着啦。最近喺 fashion 方面係
A 仔先咗。之前咧就會成日都覺得盡量唔好重複着一套着過嘅衫咯，但係依家就覺得哇，中意就係狂着，洗完就着，狂着，我就係咁樣去散步。條褲就係呢一條 GU 褲，最近將呢件衫着喺入邊，發現都幾好睇，仲可以擋風添。Hello， 我喺度散緊步啦。但我唔會話俾你知我去邊度散步㗎，因為我有被害妄想症啊。不過可以透露嘅係，我中意去啲黑嘅地方散步嘅。我係微知山有虎，偏向山中行，偏嘅人嚟㗎。OK， 哇！試食一下先，真係咖喱味㗎。耶！又話愚人節嘅啊！Hello, I am still alive。而家係未到9點，再做少少嘢，跟住去沖涼。我很想喺條街嗰度繼續躝嚟躝去 ，but I came back。可想而知，我係有幾咁重視你。糟糕，頭先突然膊頭嘢扯一下，好痛添。就係咁都要拍低啦，係啦 vlogger 就係咁啦。而家好似好啲，好似某一條肌肉突然間失控咗。咩節目嚟㗎 ？OK， 預備再嚟多次啦。Working time，working time lapse。10點半，下一行啦。我加咗嗰啲字咯，差唔多噶啦。拜拜，聽日要早起，所以今日應該到此完結啦。如果我今次剪出嚟覺得都幾好睇，我下次就會再拍噶啦。但係如果我剪完自己都覺得，咁我就唔會再拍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